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我又想教大家做一啲咧喺聖誕大餐咧可以放出嚟招呼下朋友嘅食品啊！今日咧，我哋就做呢一個雞肝醬 （Chicken Liver Pate）。咁啊，但係齋拍嗰啲都唔得噶嘛，一定有少少點搽啲麵包度先至好味嘅。於是乎咧，我會教多你一個咧拌呢個雞肝醬嘅醬 ，OK？ 就係煙肉洋葱醬 ，OK？Bacon Onion Jam。聽到個名我都覺得好好食，即刻開始做。嗱，可能你一聽到呢一個咩 pate 啊、咩乾醬啊、鵝肝醬啊嗰啲咧，哇，係咪好難做㗎？即係出去餐廳食算啊咁樣，其實唔係嘅。仲要如果你知道係點樣做之後咧，會覺得哇，點解出邊 charge 得我咁貴嘅咁樣？自己做咧一樣係好簡單嘅啫，不過今日咧，我哋兩個醬咧，其中一個醬需時係耐少少㗎，就係呢一個洋葱煙肉醬嚇。你預呢一個醬咧，大概要煮個半鐘頭㗎，甚至乎2個鐘，如果連埋切嘅話 ，OK。咁所以咧，呢個醬你可以做定先嘅。我哋開始做個醬先啦。咁啊，當然有煙肉啦，咁啊煙肉咧，我哋可以咧就買一個普通嗰啲美國嘅 smoked bacon 啦，即係依啲啦，又或者咧買嗰啲意式煙肉㗎。意式煙肉咧即係 pancetta 咧個味道咧就會香濃少少嘅，咁啊同埋咧佢會買嗰啲咧通常都係切一粒粒嘅，咁就方便啲嘅。咁如果你買嗰啲美式嘅 smoked bacon 咧，你就要自己要切一粒粒啦 ，OK？好，搭埋佢先，再搭。好，切到咗之後咧，我哋可以成兜咧攞過去個煲度抌落去 ，OK？ 嗱，咁你最好咧就揾個咧高身啲，即係有翻少少深度嘅煲啊嚇，因為咧我哋一陣要放洋葱咧，就會好多下㗎。好，你會發現咧，我哋係呢一個凍鍋落煙肉嘅，因為咧我想慢慢將嗰啲煙肉咧逼啲油出嚟㗎嚇。嗱，咁我哋將呢個煙肉油逼出嚟之後咧，就用翻啲油咧，將嗰個煙肉咧炸到脆身，跟住咧我哋就會攞翻走大部分嘅油，然後咧就會開始煮洋葱㗎啦。用中慢火煮，大概咧煮佢10至到12分鐘到啦。咁你最緊要咧就係嗰啲煙肉咧係要炸到脆噏噏咁就 OK 㗎啦。好啦，話咁快咧，搞掂㗎咯噃。咁你見到啦，嗰啲 bacon 咧已經係脆噏噏㗎啦，好靚啦嚇。我哋熄火。然後一個最快嘅方法咧，就係揾一個燒機啦，下面有個兜，然後將啲 bacon 啊、油啊倒晒落去先。嗱，你會見到咧，呢個兜入邊咧就有好多一啲啡色嘅嘢喺度㗎嚇。咁咧嗰啲咧千祈唔好攞咗去洗，呢個咧先至係精華所在啊嚇。一陣咧，我哋放洋葱落去之後咧，佢就會乾淨晒㗎啦。好，燉一燉啲油啦，聽到啲聲都知道脆啦。好啦，跟住咧。落翻落去，然後嗱你睇，哇太多啦！我哋咧係落啲咁多嘅啫，好夠啦。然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開翻個火，今次咧就係細火啦。然後我哋放呢一個洋葱，咁啊呢一個咧就係白洋葱，我咪切咗粒噶啦已經。跟住咧我就中意加一啲紅洋葱嘅，因為咧紅洋葱咧就較為甜一啲。你咧可以用晒紅洋葱又得。一半一半，好似我咁又得，咁啊用晒白洋葱都得嘅 ，OK？ 好啦，落晒啲洋葱之後咧，我哋搞一搞佢啦，撈一撈佢，等咧啲煙肉碎咧上翻嚟啲啲先，係啊，大家咧可以望下，你見唔見到？頭先咧咪好多啡色嘅好污糟嘅，大家見唔見到啊？已經走晒啦，就係因為咧啲洋葱咧就有啲水分出咗嚟嘅，啲水分出咗嚟之後咧，佢就會幫你好似洗咗個煲咁嘅。咁但係咧嗰啲精華所在咧，亦都會喺翻個汁入邊咁，所以咧頭先就叫大家千祈唔好洗嗰個煲嘅 ，OK？ 撈一撈之後咧，我哋要放其他嘢嘅咯噃，黑糖、黑陳醋，嗱唔係鎮江黑醋啊，係意大利嗰啲黑陳醋啊。芥辣，落少少芥辣咧就俾啲層次感佢啦，然後加翻少少水嘅，好撈撈佢先，跟住冚蓋，較翻呢一個咧中慢火，咁然後咧我哋就冚蓋煮佢15至到20分鐘啦。
咁啊，然後咧再轉翻細火，就開啲咁多蓋咧，就煮佢差唔多成粒鐘㗎。咁嗰個洋葱咧，佢入邊嗰啲糖咧，就因為熱力咧，嗰啲細胞就會爆開，嗰啲糖分就會溶晒出嚟。咁你見到頭先咁大兜洋葱咧，其實咧佢會煮到縮晒水嘅。咁然後焦糖化咗，撈埋啲黑陳醋啦，然後又有啲 mustard， 哇！啲糖啊夾埋一齊，好好味嘅。所以咧呢個零鐘咧係值嘅，所以等一等啦嚇。好啦，咁啊冚蓋煮咗15分鐘咯喎，開嚟睇睇先。啊，好靚啊！呢個時候咧，你就會聞到啲洋葱同埋醋嘅香味喺度嘅。好啦，撈佢，跟住咧較細火，咁跟住咧就等佢慢慢煮。咁啊，如果中間咧你會發現，咦，好似有啲乾喎，咁咧你可以加翻少少水落去再煮下佢嘅。OK，咁你煮到咧陣咧就好似真係果 jam 咁樣嘅 feel 嘅喎，好冇？好。咁喺等佢呢一個煮緊嘅時候咧，我哋就開始整呢一個雞肝醬啦。好啦，咁我哋而家預備嗰個雞肝醬啦噃。嗱，雞肝醬咧主要嘅材料咧就會有呢一個，當然有雞肝啦，係咪？然後咧我哋就有呢一個thyme 啦、百里香啦，有少少呢一個乾葱啦，仲有牛油啦。咁啊，仲有咧一隻酒叫 Madeira 同埋咧忌廉㗎。Madeira 係一個咩酒咧？其實咧就係一個葡萄牙對開嘅小島入邊叫 Madeira 咧釀製嘅酒嚟㗎。咁啊，但係如果你覺得哇喺 Madeira wine 咩嚟㗎咁樣，唔緊要，你可以咧用砵酒代替嘅。OK， 好，我哋而家開始咯噃。首先咧，我哋要預備下依啲咁樣嘅材料先啦。嗱，我哋預備啲簡單嘅先啦，攞開呢一個潤先。我哋切咗個牛油，嗱，牛油咧我哋要分咧一半嘅，咁我哋要將佢咧切成粒嘅噃。有一半咧就係煮嘢食嗰陣時落，有一半咧就係攪個醬嗰陣時落嘅，所以咧我哋要分得好啲㗎吓。OK， 跟住我哋處理呢一個乾葱同埋百里香啦。乾葱咧我哋要將佢咧切成碎嘅。我哋唔係要將個乾葱咧切到溶，我哋將佢咧切細粒啲就得㗎啦。OK， 好啦，乾葱搞掂，整呢個百里香咯喎。好，百里香咧，我哋淨係要啲葉嘅啫，啲梗唔要啦。跟住咧，我哋再要切碎啲嘅，將佢搞掂。跟住到主角啦，我哋要搞一搞啲雞潤啦嘛。好啦，咁啊，我哋買咗啲雞潤啦，清洗咗少少之後咧，我哋就攞出嚟望一望咯噃。嗱，我呢一個咧就喺街市度買嘅，咁咧佢都有咁樣分開嚟賣嘅。咁我哋要點樣做咧？你會見到呢啲肥膏咧，我哋又唔係好想要嘅。咁啊，跟住咧要 trim 佢啦。呢一度嗰啲筋咧，我哋又唔係好想要嘅。呢啲咁樣嘅黑色嗰啲魚血咧，我哋又唔係好想要嘅。OK， 最好咧就用個手指輕輕力，慢慢挑走佢。OK， 好啦，都揾個兜裝住啲污糟嗰啲啦。好，繼續咯噃。嗱，跟住咧有陣時你買嗰啲雞肝咧，有可能咧你會見到呢啲，哇，係淺色嘅喎。咁跟住咧佢就會同你講話，哇，呢啲先至正啊，呢啲好食啊，黃沙潤啦，黃沙潤咧即係依啲啦。但係其實即係乜嘢咧？即係脂肪肝。肥啲啊，梗係好食啲啦，係咪？好啦，搞掂晒咯噃，已經咧好乾淨啦。咁啊，呢度咧係嗰啲筋啊、肥膏啊嗰啲咧唔要嘅嘢啦。咁有陣時咧，佢賣乾俾你咧，可能會有個心愣住咁，呢啲當然我哋都唔會要噶啦。咁跟住咧，我哋呢啲乾咧就可以攞去煮噶咯喎，OK。咁啊，梗係要煮啦，點會唔煮啊？係咪？我哋就會揾個平底鑊啦，跟住咧，我哋開呢一個中慢火。咁頭先咧，我哋咪有啲牛油係切開咗一半嘅，咁我哋就將一半放落去先。好，當牛油起泡嗰陣時，我哋可以放我哋啲乾葱落去啦。嗱，記住咧，我哋煮我哋嘅乾葱咧，千祈唔好煮到佢哋變啡色喎。OK，我哋咧要佢半透明咁就得噶啦。嗱，記住有個小 tips 提一提你啊嚇，唔好咧將啲牛油咧過分整熱嘅。嗱，因為咧過熱嘅話咧，啲牛油咧會變啡色，會變黑色。咁雖然話唔係唔好味嗰啲叫 hazelnut butter，咁但係我哋而家唔係需要嗰啲啊嚇。咁你話喂，
咁細粒，我真係唔係好睇到佢半透明喎咁樣。煮嘢食你除咗用眼之外咧，你都可以用鼻嘅。咁半透明其實咧就係你會開始咧聞到嗰啲乾葱嘅香味湧緊出嚟，咁樣就可以落嗰個雞肝㗎啦。咁我都聞到咯喎已經。咁我哋而家咧要做啲乜嘢咧？就係將呢個雞肝放落去啦，然後轉大火，跟住落我哋嘅 thyme， 然後落埋我哋嘅 Madeira。咁而家咧，我哋要煮到咧啲酒咧係走咗1/3 ，OK？ 咁基本上咧，我哋要嗰啲雞肝咧就係外面咧就係啡色啦，咁但係入面咧佢仲係有啲粉紅色嘅，咁咧就好好啦。呢個時候咧，你會聞到啲雞肝同埋嗰隻 Madeira， 再加埋嗰啲百里香咧撈埋嘅味道咧係超級好味，好香嘅係。好啦，咁嗰啲酒咧就走咗1/3咯噃，熄火，我哋要將佢咧倒落另外一個兜度先。呢啲千祈唔倒落去啊！呢啲好緊要噶，啲油分啊、乾葱啊，所有啊倒晒落去先。好啦，仲有呢粒。好啦，而家我哋就要將嗰個雞肝咧放落個攪拌機嗰度咯噃。好，跟住咧，我哋要放埋剩翻嗰一半嘅牛油落去，仲有咧一啲 cream。好，開個慢嘅先。等等，其實咧，點解我會開住個蓋打咧？係想俾你哋睇下嘅啫。睇夠啦，閂翻個蓋先，唔係彈到周圍都係啊。OK， 嚟啦，都可以望下嘅。好，開翻，搞搞，哇，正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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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將側邊嗰啲咧推埋落去，即係有啲香草咧會喺側邊嘅。好，再打多陣先。好啦，夠滑咯喎！我哋咧要加翻少少鹽嘅，同埋我中意加翻啲黑胡椒。當然，梗係要試下味啦。very good， 好香啊！但係都要加多少少鹽啫，多翻啲胡椒，我覺得好啲。好，再嚟，好，再試味先。perfect 啦，而家基本上咧，而家呢一個雞肝醬咧，我哋已經係搞掂咗噶啦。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就將呢一個攪好嘅醬咧，就倒落你想用嚟 serve 嘢嘅地方嗰度。咁我哋而家要揾個兜去裝一裝先 ，OK？ 好啦，我咧就揾咗呢兩個器皿咧，就係裝嘅。呢一個咧，一個碗咧就係做 serving 啦，即係放出去俾人食嗰啲啦。呢一個咧就係可以放喺雪櫃入邊，跟住咧當早餐自己搽落麵包度食。呢一個樽 ，OK？好啦，跟住呢個就用啲羹筆出嚟啦。然後咧，我哋揾個 spatula 啦，多咗嗰啲咧就整翻落個兜度。側邊嗰啲咧就抹翻佢啦，梗係咁樣咧就靚靚仔仔有一個兜咧可以 serve 俾人啦。咁啊，其實咧呢度好多噶啦，應該咧。可能夠即係做頭點啦，即係頭盤啦嚇。我諗6個至8個人都得㗎喎，其實好多㗎啦已經嚇。OK， 剩翻嗰啲，哇！個嘴太細啦，要筆落去啦呢啲。嗱，假如你想留嗰啲雞肝醬留得耐少少嘅話咧，咁我可以教你一個方法㗎。咁我哋而家整好咗個雞肝醬之後咧，你就用少少嘅牛油，然後咧就倒喺呢一個雞肝醬嘅面度。咁啊，等佢凍咗之後咧，就會形成咗一層保護膜。咁樣嘅話咧，嗰個雞肝醬如果你放入雪櫃，加埋呢一個牛油膜嘅話咧，係可以放2個禮拜㗎。咁如果你放入呢個冰格嘅話咧，甚至乎可以放2個月添㗎噃。OK， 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啦。我已經用咗啲牛油啦。咁呢一個咧，我就諗住放耐啲嘅。我哋咧就放啲牛油落去啦。
咁我哋要等個牛油咧，就係慢慢凍咗之後啦，雞乾醬又凍咗之後啦，我哋就可以放入雪櫃嗰度噶啦。咁樣咧，你就可以留得耐啲噶咯噃。OK， 好，又將佢放埋一二角先。千祈唔好唔記得，我哋仲有個煙肉洋葱醬噶噃。望一望先，哇，正啊！你睇下，你見到咧仲有少少水分喺度啊。其實咧，當佢凍咗嗰陣時咧，嗰啲水分咧就會被吸收翻噶啦。咁而呢一個醬咧，亦都會咧更加結㗎，因為咧有好多糖分喺度㗎。咁樣咧，你將呢個醬咧放落一個玻璃罌度冚實佢，亦都可以放喺雪櫃度擺佢一陣。最正就係乜嘢咧？最正就係買一啲French bread 啊、baguette 啊，咁然後咧就切開佢烘兩片，然後畢啲呢一個雞乾醬，再擺一啲呢個洋葱 jam 落去，哇 ，perfect！ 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就係等呢啲鵝肝醬啦，同埋呢一個bacon onion 嘅 jam 咧凍咗之後咧，我就會放入雪櫃噶啦。其實咧呢一個聖誕節咧有呢幾樣嘢咧，真係突然間嗰個 party 會 high class 咗好多噶，甚至乎你可以咧即係做呢啲變成一啲小禮物咧送俾人都得噶喎。咁啊話俾人聽啊，我都要買咁樣，跟住話自己做嘅，你話係咪幾好咧？呢一個禮物，我覺得聖誕節咧都可以諗下噶噃。多謝大家，記住試下跟嚟做啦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或者 like 我嘅 Facebook page。多謝晒你哋，拜拜。